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大丈夫開箱實測啊！數一數手指，我哋大丈夫咧都不經不覺有3年有多啦，一直以嚟咧都多謝大家支持。而咁多個品牌入邊咧，我哋第一個獨家代理就係嚟自台灣嘅愛心樂啦。咁大家都一齊成長啦，由最開始嘅經典套裝啦，中間打響名堂嘅鉸剪組合，性價比極高嘅扭力扳手，加上上年新出嘅鉗啦，佢嘅產品線咧都越嚟越豐富啦。終於嚟到佢嘅 Project 12 Lalabok， 即係我哋書面語或者台灣叫嘅棘輪扳手。好啦，咁啊基本嘢咧就自然有齊啦，有2分啦、3分啦同埋4分嘅。咁啊電鍍外形咧就非常靚仔，拎上手咧都好輕身嘅。分別重咧係132 gram 啦、263 gram 啦，同埋522 gram 嘅。咁輕身啦，長時間用落咧就冇咁攰，減少呢個勞損。好，咁長度方面咧就係15 cm 啦、20 cm 同埋25 cm 嘅，都係一啲大路通用嘅尺寸。唔同長度咧，就因為因應唔同嘅鎖頭，要對應翻大細套筒所需要嘅力臂。好似我哋之前講扭力嗰一集咧，就有同大家提過啦。咁啊，材質方面啦，佢用到單車常用嘅鋼木鋼啦，另外亦都有用到角帆鋼嘅。咁呢啲係啲常見嘅合金鋼。到底呢啲合金鋼有啲咩好處咧？咁鋼咧可以增加佢嘅硬度啦，同埋耐腐蝕嘅。木咧就係增加佢嘅強度同埋抗高溫，而帆咧就會增加佢嘅韌性啦。咁所以3為一體嘅合金鋼咧就非常適合棘輪呢一類需要高強度、耐磨性高嘅機械零件啦。咁呢種材質咧亦都係比較容易清潔嘅。好啦，我哋會叫呢啲做平頭直定嘅Lalabok，有人叫佢做0度嘅扳手嘅。咁啊又輕又薄啦，專係放一啲又窄又深嘅空間去用嘅。咁至於有角度嗰啲Lalabok咧，就係俾一啲唔係平面嘅螺絲去用。好啦，咁啊表面同大家講過啦，佢係一個電鍍嘅設計嘅。咁電鍍有咩好處？第一，靚仔啦，靚仔好緊要。咁同埋個質感咧就一流嘅。第二咧就係一個防潮同埋防塵嘅設計，咁啊冇咁易污糟啦，同埋生鏽。咁啊第三咧係咁俾個背面大家睇咧，就係因為呢個係一個一體成型嘅防塵蓋嘅設計嚟嘅。咁你可能會話用得架撐都預污糟㗎啦，其實呢啲設計嘅重點咧就係做保護嘅，保護翻支Lalabok咧減少機油啦或者灰塵入去棘住啲機關或者齒輪，從而咧延長佢嘅使用壽命嘅。否則咧你知Lalabok個棘輪咧一卡住咗咧就會成支廢武功㗎啦。好啦，去到應用啦，佢嘅一大賣點就係佢嘅鎖頭，佢嘅轉動空間咧係4度嘅啫，方便大家啲窄嘅空間嗰度去應用。咁啊，大家去買啲Lalabok咧，經常都會問：佢幾多齒㗎？到底好唔好轉咧？佢咧就係90齒嘅設計嘅，齒數最直接影響咧就係轉角嘅角度啦。一般常見咧都係72齒，以1圈360度去計咧，每一齒轉頭分度咧就係5度嘅，咁90齒咧就係4度啦。唔好睇少呢一度啊，因為齒數越高咧，代表你可以用更少嘅轉動角度咧去裝拆螺絲，特別你喺車底啊、engine 啊或者一啲精密儀器嘅超窄空間咧，齒數越多越窄咧就越啱用啦。好啦，咁啊講多少少啊，有咩情況下我哋會用啲低齒數，好似20零到40齒嘅Lalabok咧？咁啊低齒數嘅特性咧，同高齒數就係相反啦，唔使講大家都知。咁啊齒數越細咧，代表每一齒嘅面積咧就更加大，咁佢大力得嚟咧，亦都更加受力嘅。不過佢需要轉動嘅空間咧，亦都需要多啲。咁啊通常咧就需要一啲高扭力嘅情況下咧，就會用得着啦。咁高齒數有咩壞處咧？高齒數即係密齒啦，代表每一齒分到嘅面積咧就更加細嘅，咁個結構相對疏齒咧就會冇咁強，好容易斷齒或者崩牙。如果想襟用啲咧，我哋以往過往用呢啲Lalabok咧，可能會上到拉尾嗰下咧，用翻士巴拿啊、拎梗咧去扭實佢上最後一下嘅，從而減少對呢啲密齒齒輪嘅傷害。不過我相信咧，愛心樂新呢一支咧可以 skip 咗呢個流程啦。愛心樂咧針對易斷呢一點啦，做咗一個非常受力嘅棘輪設計，佢哋增加咗呢個撥片嘅齒數，即係呢度，咁咧從而分散翻每一齒所承受嘅高扭力啦。好啦，再加上咧，佢係一個特殊嘅專利結構啦，咁佢係一個超扭力嘅棘輪結構嚟嘅。經過測試啦，佢咧係超過德國 DIN 標準接近2倍以上嘅扭力嘅。咁即係咩咧？譬如3分呢一支啦，佢係頂得順咧300牛頓米嘅扭力嘅。好啦，講都無謂，測試咧就最實際。我哋拎咗咧坊間呢啲Lalabok同大家玩下，仲特登咧 set 咗個扭力測試位。其實人力啊，如果唔加力臂，淨係用手臂咧，一般都好難超過100牛頓米噶啦。不過我哋為咗測試個破壞扭力咧，就特登加咗一條2尺嘅鐵通去做呢個延長力臂。
好啦，咁我哋平時買咧好多電波就知佢幾大力啦。咁啊手動嘅啦啦波，到底佢承受到幾多扭力，會唔會好易斷咧？咁我哋就會做個測試嘅。咁我哋全部咧就喺坊間買一啲唔同嘅牌子啦，長度大概都係一樣嘅。咁啊全部都係3分。咁啊一陣間咧就會用呢個扭力計試下佢去到幾時咧會斷。咁如果有需要咧，我哋都會用埋啲鐵通咧去加強嗰個力臂咧，去盡量大力啲嘅。咁啊即刻試一試先。好啦，咁啊首先出場咧係呢個1號選手，咁我哋已經裝咗轉換頭3分變4分再變6分落去噶啦。咁咧測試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戴翻安全帽，因為會借力嘅，咁啊驚一陣間失重心，我成個飛咗出去。咁啊1號選手啦，開手先。好啦，已經咬咗啦，84.9， 84.9，嗱影到嘅最高，佢呢個最大隻84.9。點解我話已經熬咗咧？因為中間已經拍咗啦，嗱已經死咗啦，嗰個齒輪已經冇咗啦。好啦，咁啊頭先呢啲斷咗呢支咧，嗱斷唔到冇咗齒輪咁樣嘅。咁到底入邊發生咩情況咧？我哋開俾你睇下。如果啲扳手斷咗係會點樣？呢啲啦啦波，呢度都爆佢啦！拆先，拆咗啦。睇下先，好啦，咁你見到咧呢個齒輪咧，呢一度咧崩咗個，斷咗噶啦，成個係啦，完整地就係頭先即係飛出嚟嗰下咧，就係呢度斷咗。咁呢度斷咗呢度成個打柴噶啦，用唔到啦，因為佢係一個齒輪效應啊嘛。咁啊呢個咧就應該就關乎到佢係幾多個齒啦，應該就72齒，所以唔夠力啦，又或者同埋佢嗰個材質同埋個結構做得唔好嘅。咁你見佢下邊咧都唔食力嘅。可能啲彈弓啊咩都斷晒啊，爆晒出嚟，係啦。咁你見個殼都爆埋，係啦，你個殼都爆埋。其實我拆螺絲嘅時候已經發現呢邊已經爆咗啦個殼，咁就係嗰個質量未夠好啦。咁啊呢一把，咁所以中間你就見我斷開咗，成個飛起咗。咁當然你會話哦，其實就好少可會用到爆嘅，因為你要拉到80幾90扭力都唔簡單。咁但係其實呢個都係一個耐用度嘅少少測試俾大家。做一個參考嘅啫，係啦。呢個2號選手，咁我哋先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係正常嘅，正常操作嘅，依家都仲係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裝個轉換頭落嚟先。我裝咗。OK， 好，咁依家嗱，咁啊準備就嚟得㗎啦。我校翻先。好笑。先咧就嗱，你見我成個炮彈咁飛咗出嚟啦，危險動作 OK 冇事啊。咁呢個咧斷咗啦，入邊已經係啦，又已經斷咗啦，已經爆到喐唔到嘅。兩個方向我都唔得。咁咧佢捱到280，唔係280度已經唔得啦，開始啦。係咁啊咁唔得㗎啦，死咗啦，個齒輪爆咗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會試阿仙奴最新呢啲3分扳手嘅。咁啊90齒嘅，咁我哋睇下佢頂唔頂得順，最大頂得到幾多扭力。咁啊運作依家正常嘅，咁啊裝咗上去先。好啦，戴翻頂安全帽。睇啊噃。
嗱，依家297，係喎297，咁冇斷到，挨近300，嗱溫咗係正常嘅，相反方嘅溫咗係正常嘅。因為呢支啦啦卜咧3分咧，佢嘅力臂咧加埋鐵通咧個長度都係有限，同埋小弟嘅力量都係有限，所以咧我哋上到扭力297.1咧就冇辦法再拉大上去啦。咁啊，所以我哋就試埋4分呢一支，試下佢可唔可以超過300。好，咁我哋而家試下阿仙奴呢支4分嘅。咁其實做測試咧，所以俾大家睇下愛心樂呢支3分嘅啦啦卜咧，係頂得順300牛頓米呢個力量嘅，去顯示佢嘅耐用度啦，同埋第卷啊，佢就算密齒咗咧，佢嘅結構都非常之堅固。不過當然啦，我哋真係見過有人用腳去踩啦啦卜去俾力嘅，咁雖然好硬淨啦，不過我哋都建議大家用正確嘅方式去用，避免不必要嘅損壞。好啦，因為3分咧就係最常用嘅，所以咧愛心樂咧特別有為3分咧做一個 box set。咁啊未開箱之前，梗係睇下大細啦。大概咧嗱睇到我嘅手掌大少少到嘅啫。咁啊，不論你揸喺屋企啊，定係揸喺2轆綿羊仔單車要帶出街咧，都非常之方便。咁啊跟車保平安啊嘛，係咪？咁啊呢個盒咧係一個粗紗設計，靚仔得嚟咧就不留指紋嘅。咁至於個開關咧就係按壓式嘅。咁打開入邊咧就有搖頭 F 桿啦、延長接桿、慢向接頭同埋14個薄型嘅剝頭嘅。咁最細由6mm 啦，去到最大22mm 都有。咁咧相信咧足夠應付單車啦、2轆啦、4轆啦、建築物甚至一啲大型機械嘅需求。好啦，咁呢個 box 咧特別要講下佢呢個專利剝頭嘅設計。你會見到咧，佢呢個除咗一個六角形之外咧，會有啲細牙喺度嘅。咁啲細牙有咩用咧？就係幫助大家去拆一啲受損啊或者接近滑牙嘅螺絲。咁到底滑牙係講到咩咧？係接近受損程度去到85%嘅螺絲咧，佢都可以拆得到嘅。咁啊，我哋示範下俾大家睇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正常13mm 嘅螺絲啦。呢個咧大家睇到我哋有標嘅。受損程度大概80%度，咁嗱我哋攞佢嗰個剝頭啦，同埋啲嘢示範下嗱，試一般嗰個，梗係冇問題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我哋試下將呢個咧拆到同佢一樣高度，咁一套落去啦。水平啦，好似差唔多。OK， 好啦，咁啊，頭先咧就係講緊一般情況下嘅應用啊嘛。咁愛心樂咧喺最新研發同埋製造呢啲產品嘅時候咧，自然有吸收呢啲優缺點啦。所以今次製造咧，希望保持翻高齒數喺狹窄空間嘅靈活啦，同埋低齒數嘅強度同埋壽命嘅。咁啊，台灣出品啦，不嬲佢哋工具咧都係品質保證嘅。希望今次嘅工具咧會幫到大家手。好啦，睇完今集之後啦，除咗產品介紹之外咧，都可以希望大家留意到齒數啊，呢啲咁細微嘅嘢咧，可以點樣影響到你嘅工具嘅使用。咁啊，大家下次再買架撐嘅時候咧，都可以買翻相應嘅齒數啦，去應付唔同嘅工作場合嘅。好啦，今集大丈夫開箱實測咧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咁啊，循例有咩題目想我哋講啊，想我哋玩咧，喺下邊留言，同埋記得一定要 CLS 我哋嘅 YouTube、Facebook 同埋 IG。我哋下集見啦 ，ciao！大丈夫位於觀塘雲富廣場嘅分店已經開咗啦，各款各樣嘅電動工具牌子、小型工具齊集喺呢度，歡迎大家任試任玩。有咩五金工具問題，歡迎大家上嚟7樓問下我哋㗎。好啦，我喺度咧要再次多謝一直以嚟嘅觀眾啦、顧客啦，你哋嘅支持同鼓勵咧，成就咗嘅大丈夫咧可以開到第一間分店。咁希望日後咧可以再同各位觀眾啊、顧客啊或者品牌一齊成長，我哋再做好工具呢一塊。咁啊，期望喺觀塘店見到大家，多謝各位。大丈夫，大丈夫。